上星星，可有想起我？可會記得當年我的臉，曾為你更比星星笑得多。當你記起當年往事，你又會如何？希望大家都珍惜眼前人，我會繼續努力。多謝。希望你哋以後都記住我，就好似我亦都記住今日同你哋握手嘅呢一幕。多謝。冇錯，希望大家都記住我，就好似今日喺呢度。就好似今日喺呢一度同大家見面。除咗喺個電視機嗰度見到我演嘅角色記住我之外，突然間見到星星嘅時候，都會諗起，好掛住呢一個鄧萃雯呢個人咁樣，就好似頭先我哋歌咁。多謝。其實我都係一樣啦，演藝工作講唔到嘢添。演藝工作咧係好拍攝嘅時候係好辛苦。咁但係出嚟嘅成果，或者好似我呢啲咁中意做戲嘅人咧，呢啲戲痴啦，喺個過程裏面咧，其實真係覺得好開心，好過癮嘅。咁但係有陣時喺開心，即係其實有愛有恨。開心之餘，你又覺得哇捱眼瞓好辛苦啊！天寒地凍要咁捱肚餓啊，咁又好辛苦。咁所以每一次經歷呢一啲好辛苦，但係又好開心嘅過程咧，就係要好多謝每一個支持我哋嘅觀眾。所以到今日都繼續會有咁好嘅角色，會演到咁多戲，甚至有機會嚟到登台。其實即係除咗感謝主之外，都感謝在座嘅每一個支持我哋嘅觀眾。多謝晒。唔得啦！通常喺阿四太太同九姑娘唔得嘅時候咧，佢就要出現㗎啦。
係。我其實一直都喺後邊支持你。